大家好，我今次就想介紹翻我半自己整，半係買翻嚟，即係西九買翻嚟嘅，即係嚟㗎。唔係，其實都係我自製嘅。我睇下係自己研製啦，不過就唔記得點整。就之前綠色啦，而家變咗藍色啦，係唔透光嘅。就唔透光啦，都有啲氣，睇下呢度都有啲氣泡啦，跟住有啲發泡膠啦喺度啦，係啦，就係咁啦，就係咁啲形狀，我覺得整到出嚟啊，等陣嘿。就係咁啦，今日好靚啊！呢度唔知點咁啦，係啦，就係咁啦，好篤啦，可以中間啦，就過啦，係啦，就係咁啦，咁啦。呢度啦，就係咁啦。跟住呢度啦，係啦，就有發泡膠啦，好好啦。呢度，好篤啦，可以拉布啦，就係咁啦。我啲手咁熱咧，都可以整，即係攞上手玩都得啦。咁啦，就係咁啦，係啦，就係咁，等陣，就係咁啦，係啦，就係咁啦，就係咁啦，好好啦啦，即都可以攞上手玩，唔黐手啦。哎呦，唔係幾黐啦，都冇黐啦，係啦，就咁啦。我習慣咗用呢隻手啦，我已經用咗第二隻手嚟揸機啦，所以唔就應該咁樣呢度可以攞手玩啦，但就冇搽個 baby oil 嘅。就係咁啦。呢度咧就係咁啦。拉 cream 啦，就係咁啦。呢發泡膠粒咧自己整噶啦，睇呢個。搞到佢染咗佢藍色，好靚啦！我覺得呢隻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